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飛行員 AI。首先，我係 Alan 陳元學。我哋今日係第3堂課。咁我哋上一堂課呢係講咗天干五合，分別係甲己合、乙庚合、丙辛合、丁壬合、戊癸合，亦都係有呢一個掌訣嘅。OK，咁我哋今日呢就輪到講地支啦。咁地支呢亦都有呢個12地支掌訣。我哋可以攞出我哋嘅左手，喺呢個無名指嘅指根呢度呢，就係子開始啦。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啊，即係我哋嘅手掌呢，其實內有乾坤啊，因為就係一個可以俾我哋記住呢個12地支嘅手掌。咁你就可以將佢，亦都可以用數字嚟排啦。咁呢12地支呢，佢哋互相之間呢係會有一啲關係嘅。首先係有地支六合同埋地支三合。有我哋睇左邊呢個就係地支六合啦，子丑合、寅亥合、卯戌合、辰酉合、巳申合、午未合，呢個就係六合啦。咁地支三合係乜嘢呢？我哋睇下呢個三角形啊，申子辰合水局，申子辰 OK。咁呢個係水局呢，佢呢個子係佢嘅中辰啦，所以叫做合咗水啦。子係屬水啊嘛，申子辰係合水局嘅，用黑色嚟標起咗啦。寅午戌合火局，寅午戌，寅午戌呢屬火，因為中辰係午，佢係屬火嘅，午係屬火嘅，寅午戌就合火局。亥卯未合木局，亥卯未合木局，呢個卯呢係中辰，佢屬木喎，所以亥卯未呢就合咗木局啦。巳酉丑合金局，酉屬金，所以巳酉丑合咗金。中辰呢其實就係子午卯酉，佢哋分別係屬水、屬木、屬火、屬金，所以呢係有4個局嘅，4個局3個字1個局，所以啱啱好12地支。OK，咁我哋呢了解完呢個六合同埋三合之後呢，即係好似做呢個化學實驗咁樣，即係佢哋呢幾個地支喺埋一齊就會有呢一種反應。再到地支三會啦，三會呢，顧名思義就係聚會嗰個會啊。咁我哋又可以睇到喎，亥子丑會咗水局，因為佢就係喺北方屬水啦，佢哋聚埋一齊啦。寅卯辰呢就合木局，喺東方屬木。巳午未呢就合火局，sorry 係會火局。申酉戌就係會金局，喺西方，呢個就相對容易理解啲啦，東南西北啊，同埋呢個係水生木，木生火，因為中間其實有個土嘅，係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呢個就係地支三會局啦。
地支三會局咧，相對容易理解一啲啦。咁佢就係北方屬水啦，亥子丑啦；東方屬木，寅卯辰啦；南方屬火，巳午未；西方屬金，申酉戌。就係呢幾個字咧，匯成相應嘅局啦。亥子丑匯水，寅卯辰匯木局，巳午未匯火局，申酉戌匯金局。就係咁樣理解啦。咁咧，你可以理解成咧，佢哋依一幾個地支咧，係增強咗嗰個五行嘅力量嘅。即係譬如某個人嘅八字寅卯辰，即係佢四柱裏邊有三柱嘅地支係有寅卯辰嘅啊。咁佢呢個地支嘅呢個五行木嘅能量咧就好強大啦，仲犀利過之前嘅三合局嘅啊。之前呢個三合局亥卯未合木局，咁但係咧佢呢個會咧係個能量係仲大過呢個三合局喎。咁我哋初學咧大概就理解到呢度先，因為咧佢呢一個三合局咧，佢係我哋睇下啦，亥卯未呢三個其實係唔同嘅五行嚟嘅。咁佢合成咗木局，雖然都係增強咗木嘅能量啦，但係咧就唔似得呢個寅卯辰咁犀利喎。因為寅卯辰咧，佢呢個木嘅能量係比較純一啲嘅。寅同卯就肯定係木啦。咁辰裏邊咧，其實都係有地支藏干係嘛？我哋睇睇個地支藏干。辰裏邊係戊月癸啊，呢個月，所以咧佢三會局嘅能量咧係比較強嘅，係強過三合局嘅。再講下呢個地支六沖，地支六沖咧就係子午沖、丑未沖、寅申沖、卯酉沖、辰戌沖、巳亥沖。就其實咧，你將個手錶啊1到12點咁樣嚟睇，12點同埋6點就係沖啦，其他嘅如此類推。1點同埋7點就係沖啦，咁樣記咧就容易記啦。我哋都可以將佢放喺個掌訣上面噶嘛。子午沖、丑未沖、寅申沖、卯酉沖、辰戌沖、巳亥沖。OK， 咁樣咧就容易記啦。所以即係我哋成日話呢個半仙列子一算，咁佢列子係列啲乜嘢咧？其實就係類似係呢啲啦，即係除咗係呢個12地支掌訣啦、10天干掌訣之外啊，其實仲有啲後天八卦嘅掌訣啦、先天八卦嘅掌訣啦等等嘅。咁其實咧就係方便記憶嘅。咁沖嘅力量咧都好強嘅。我哋初學嘅時候咧，可以簡單咁樣認為咧，合係比較好嘅關係啦。會嘅話係其實係比較中性嘅關係。跟住沖咧，初學嚟講，你可以理解為唔係幾好嘅關係。再睇下刑咯喎，咁呢個刑咧都係唔好嘅關係嚟嘅。呢個刑啊嘛，聽個名就覺得好似麻麻地。咁刑係點記咧嚇？首先係子卯相刑，子卯相刑，子卯刑，紅色字。OK， 我哋可以睇呢個掌訣啦，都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記住呢個圖又得，子卯相刑。
跟住仲有字形喎，字形咧係辰辰字形啦、午午字形啦、酉酉字形啦，同埋亥亥字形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嘅八字裏邊嘅地支可能有辰嘅，如果佢原局裏邊咧就要超過一個辰嘅話咧，咁就已經係辰辰字形啦。又或者係佢原局裏邊咧有一個午，但係流年大運咧又嚟咗個午，咁樣嘅時候佢都係屬於係午午字形嘅喎。即係一個就係原局同埋流年大運嘅時候遇到對應嘅地支產生嘅一啲反應。咁仲有三刑，三刑就係呢個兩個三角形啦，寅巳申三刑，同埋丑未戌三刑。即係話我哋嘅八字四柱裏邊，如果四個地支裏邊有其中三個字係寅巳申或者係丑未戌，咁就係屬於三刑，原局係有三刑啦。咁有時候咧，未必係三個字都齊嘅，例如寅字、寅刑字啦，即係我哋四個地支裏邊一個寅一個巳，咁寅同巳就相刑啦。同埋巳刑申、申刑寅，其實咧，反正咧就係呢三個字裏邊出現其中兩個就已經屬於係有相刑嘅情況啦，喺我哋嘅原局。咁又或者係大運流年嘅時候，再嚟咗，譬如我哋原先係八字裏邊嘅地支有一個人啦，咁大運又有一個巳嚟咗喎，咁呢個時候咧就係寅刑巳啦，即係同大運產生咗反應啦。咁下邊呢個丑未戌都係一樣嘅理解啦。咁其實咧，我哋只需要記住寅巳申同埋丑未戌呢幾個組合，咁剩低就好記啦。因為咧就係按順序寅刑巳、巳刑申、申又刑寅咁樣順序落去，咁樣產生關係嘅。丑刑未就未刑戌，戌又刑丑。呢個咧，呢啲都係我哋八字裏邊嘅比較基礎嘅內容啦。咁方便記憶嘅話，我哋可以結合呢啲掌訣嚟記憶。再有就係相破同埋相害啦。相破相害，呢個破係點記咧？又係攞個掌訣出嚟睇下 OK 啦。我哋可以由子開始逆時針，隔兩個地支啦，呢個隔咗亥同埋戌係嘛？子酉就相破，跟住咧呢個戌再隔兩個地支，戌未又相破，然之後呢個申再隔咗兩個地支，申巳相破係嘛？再到午啦喎，午隔咗兩個地支，午卯相破，然之後呢個辰呢，辰丑相破，壬呢，壬亥相破。咁相破呢，其實相對呢嘅力量呢，就冇沖同埋刑咁大嘅，佢都係聽個名咧，又係知道咧係相對比較負面一啲嘅關係，但係咧影響咧唔係好大。再到相害啦，亦都其實叫做地支六害啦，因為都係六 pair 啊嘛。咁呢個咧都容易記嘅喎。咁盲派裏邊咧亦都叫做相穿嘅。咁如果係喺子平命理裏邊咧，相害同埋相破其實係差唔多嘅程度啦。咁相害呢個害
害咧，嗱，一聽個名又係麻麻地，又係覺得係啲負面嘅關係啦。咁盲派裏邊咧，佢呢個傷穿咧，盲派裏面嘅傷穿，佢哋認為傷穿嘅力度係比相沖更加犀利嘅。咁呢度就唔同嘅派別嘅話，有少少嘅唔同嘅理解啦。咁點記咧？咁就打戙嚟記喎，呢個子未傷穿啊，丑午傷穿，寅時傷穿，卯辰傷穿，亥申傷穿啊，戌酉啊，係咁樣打豎一條條啊。我哋喺指訣上面都係咁記啊，一隻手指一隻手指咁樣記，咁樣就容易記好多啦。我哋大概咁樣過咗下呢啲地支嘅叫做刑沖破害啊，咁我哋就可以理解到乜嘢叫做犯太歲啦。犯太歲咧，其實就係流年嘅地支同埋我哋原先八字嘅原局嘅地支發生咗呢啲刑沖破害嘅呢啲唔好嘅影響啦。所以，比如話我哋今年係乙巳年啦，咁巳同乜嘢係發生咗唔好影響咧？我哋前面啦，好啦，巳亥相沖，人自身就三刑。咁人自身相刑嘅話，咁而且咧人自又係傷害，自身又傷破，所以咧唔好嘅就係有巳啦、亥啦、寅啦同埋申呢幾個地支嘅。咁對應嘅生肖咧，十二地支係對應12生肖啊嘛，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對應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咁我哋呢幾個對應嘅生肖就係蛇豬虎猴啦。咁蛇咧係屬於係本命太歲，值太歲叫我哋叫做。咁其實係唔係淨係呢個生肖先至為之係犯太歲咧？其實原則上嚟講咧，你除咗年柱，即係我哋而家講得最多就係個生肖係年柱啊嘛，年柱同呢個流年嘅地支發生咗呢啲唔好嘅關係，先至叫犯太歲。咁實質上咧，我哋其他三柱咧，如果係有呢幾個八字呢幾個地支嘅時候咧，都可以認為我哋嗰一年咧係有啲犯太歲嘅，只不過嚴重程度咧就要睇下係咩宮位同埋我哋原局八字嘅組合而定啦。譬如話，我哋唔係屬呢幾個生肖，但係我哋座下即係我哋個日柱，我哋學過啦，日柱嘅夫妻宮即係我哋日柱嘅地支。如果我哋嘅夫妻宮係亥咁計啦，譬如我日柱係月亥日出世嘅，咁呢個亥就俾流年呢個巳相沖咯，巳亥沖啊嘛。咁呢個時候我嗰一年就會對我嘅夫妻宮有影響啦，亦即係話可能會對我嘅婚姻感情方面咧係有負面嘅影響啦，因為巳亥相沖啊嘛。呢個咧，所以咧就係我哋八字裏邊咧用得最多嘅一啲關係咧，就係12地支嘅刑沖破害啦。當然咧，亦都有呢個三合同埋六合啦、三會啦咁樣嘅。咁我哋咧呢一堂咧就講到呢度先，希望大家咧返去咧可以睇下自己當年今年
嘅地支有冇同流年嘅地支產生一啲好定係唔好嘅影響啦。聽到呢度咧，亦都請大家咧幫我點個關注，呢個咧係我做視頻嘅動力嚟嘅。咁我更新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快啲咁樣睇得到我嘅新視頻啦。多謝大家。